今日呢一個係蒸雞界裏面嘅一股清流，佢有一股淡淡嘅椰香味，雞肉鮮甜嫩滑，雞汁攞嚟撈飯更加係正到飛起。只要你食過一次，你就會愛上佢。今日準備咗半隻好少少嘅雞，好嘅雞攞嚟蒸雞，佢會更加有雞味。洗乾淨再去剁，剁好咗之後就唔好再洗啦，咁樣先至可以保留雞味。跟住我哋準備半紮五指毛肚。嗱，咁一直都有粉絲問佢，叫我介紹一個靚嘅五指毛肚。咁今日手上嘅呢個就係啦。咁佢同埋市場買到嗰啲有咩分別咧？市場買到嗰啲啊，普遍都係比較鮮豔鮮紅嘅，咁係代表佢分過流喎。咁咧食得多真係唔係幾好嘅。咁我手上呢一紮咧，佢就係冇分過流嘅，佢就係五指毛肚本身嘅顏色。咁聞起身咧，佢就會有一陣好香嘅椰香味。嗱，咁打開佢之後咧，佢係有粗有幼喺入邊嘅。嗱，咁五指毛肚嘅香味咧，佢實質係集中喺啲樹皮嘅表面嘅。咁所以咧，幼嗰啲啊，我哋去適合蒸雞；如果係粗嗰啲咧，攞去煲湯。咁嗰啲濕啊，嗰啲成日覺得好攰、好眼瞓嗰啲咧，攞佢嚟煲多啲湯飲就啱啦。用一啲熱水嚟浸一浸呢啲五指毛肚，咁樣方面佢好出味。我哋就咁浸佢10分8分鐘。調味方面就加入剛剛浸好嘅五指毛肚，再嚟一啲薑絲，放一啲鹽落去，嚟一啲糖嚟提一提鮮。豉油同埋蠔油放2滴就得啦，太多佢會搶咗五指毛肚同啲雞嘅香味。再嚟一更多啲嘅生粉，再嚟一啲紅棗，我哋醃佢一陣就可以上鑊蒸啦。嗱，咁我呢隻雞咧就比較硬啲，我哋水滾落鑊蒸15到17分鐘啦，咁就得啦。如果係一般嘅雞啊，或者係買啲雞髀啊咁樣，12到13分鐘就乜都得噶啦。開蓋嘅一刻，成屋都係五指毛肚嘅香味，呢一份穿越山南嘅香氣同埋油脂嘅精華，形成咗呢一碗米飯之下，呢一個味道只應天上有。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笑咗未啊？